Hello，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怡景置業溫暖家頻道，我係阿 May。今期嘅節目時間咧，我嚟到咗我哋中山西區華潤人行公園四季呢個項目呢度，我哋發展商咧係全新加推咗我哋6棟93平方嘅3房單位嘅。咁我哋6棟嘅話咧係我哋嘅樓王單位嚟嘅，可以睇晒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景觀以及我哋嘅景觀視野咧都係十分之開闊嘅。咁我哋發展商而家送嘅嘢都非常之多，可以送價值18888蚊嘅購房補貼啦，仲有8888蚊嘅一個家電補貼嘅，以及18個月嘅物業管理費，仲有一個產權車位嘅。咁我哋而家咧就位於我哋小區園林呢度啦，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綠化已經整好咗噶啦，包括我哋2期呢邊咧，亦都已經係一個現樓嘅狀態，好多嗰啲業主已經收咗樓，裝修咗，有啲係已經入住咗噶啦。咁我哋係有精裝交付嘅，有啲業主嘅要求高啲咧，就會另外揾裝修公司再重新去裝修一下再入住嘅。咁我哋發展商而家嘅話咧，2期只要係賣緊我哋6棟呢邊嘅單位，仲有一啲咧尾貨嘅話咧，就係我哋7棟嘅。咁7棟嘅話咧係95平方嘅3房單位，總價咧會喺120萬左右嘅。咁我哋1期咧目前都有在售嘅，亦都係現樓嘅狀態，即買即收樓同埋即辦證嘅。咁1期嘅話咧係有90平方嘅戶型嘅，總價咧低至107萬就會有成交啦，亦都係精裝交付嘅。咁我哋西區嘅話咧係一個居住片區嚟嘅，好多本地街坊都會揀翻呢個片區，因為我哋嘅生活配套以及交通配套咧，所有嘢都係現成噶啦。咁交通配套嘅話咧，我哋香港街坊係可以直接坐直通巴士翻到我哋小區旁邊，步行大概係5分鐘嘅一個時間，就有站點上落車嘅，往返香港好方便。每一日咧都會有16個班次去往返嘅。咁再有嘅話咧，我哋嘅生活配套啦，我哋呢邊步行出去咧就有一個1+1啦。咁1+1係中山本土嘅一個發展商去運營嘅商場嚟嘅，係可以行街睇戲食飯都可以滿足到嘅。再行呢邊出去咧，亦都有一個龍泉廣場，亦都係已經開業嘅，人氣好旺，亦都係可以飲茶嘅。咁再有嘅話咧，你日常買餸嘅話咧，可以去到我哋喜客多超市嗰邊，呢邊行出去都係5分鐘嘅一個時間。咁嗰度除咗可以買日常嘅一啲生活用品啦，仲可以買到送翻嚟屋企煮飯嘅，係有一啲新鮮嘅雞鵝鴨啦，同埋一啲海鮮啦，以及蔬菜啊、水果啦等等都係可以買到嘅。咁旁邊咧仲有一整條嘅商業街，商業氛圍好濃厚，有中餐、西餐、大家樂啦、麥當勞啦，以及一啲湘菜館啦，亦都係已經開業咗噶啦。咁再有嘅話咧，旁邊亦都有一條1.1萬平方嘅商業街嘅，亦都喺度運營緊噶啦。你呢邊行去食飯同埋買嘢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西區呢邊嘅話咧，環境其實係非常之好嘅。我哋呢邊咧步行出去，亦都係有一個彩虹綠洲濕地公園嘅，平時中意散步都可以行出去。咁最關鍵嘅咧，醫療方面咧，我哋中山嘅中醫院咧，亦都係我哋小區旁邊嘅。中山嘅中醫院係一個3甲級嘅醫院，亦都係一個全科醫院嚟嘅，可以睇到中醫，可以睇到西醫嘅。咁我哋早期有啲業主咧，都係翻到嚟呢邊去睇醫生啦，同埋我有幾個業主都喺嗰度做咗一啲小手術嘅，大大咁樣去讚美嗰邊嘅醫生嘅一啲技術啦，同埋一啲醫療方面嘅都係比較好一啲嘅。咁以上呢啲咧就會係我哋周邊嘅一啲現成嘅生活配套同埋交通配套嘅。咁你想遠啲嘅話咧，亦都可以去到天悅城啦、萬象匯啦、Coco City 啦，呢啲地方咧都係15分鐘之內係可以到嘅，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吓。咁接落嚟咧，我帶大家上去我哋全新加推嘅6棟上邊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以及我哋嘅景觀視野。
咁而家咧，我就上到咗我哋6棟嘅一個實體嘅示範單位呢度。咁6棟係我哋全新加推嘅戶型，亦都係我哋成個小區嘅樓王嘅位置。價格咧稍微就會比其他棟數嘅會高少少。咁6棟嘅均價咧就係14,000到15,000蚊嘅一個價格區間嘅。咁6棟都係2梯4房，我身後呢兩個咧就係93平方嘅戶型嘅，後邊呢兩戶咧就係142平方嘅戶型嘅。咁我先帶大家參觀一下93平方嘅一個交付標準。咁我哋嘅交付標準咧，亦都係成個西區嚟講係交付最高嘅。咁首先入戶呢度咧有一個凹位啦，可以預留咗位置俾大家去做翻一個鞋櫃嘅入戶大門啦、指紋密碼鎖啦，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嘅。咁入翻嚟咧就係我哋客廳同埋餐廳一體嘅設計啦。咁我哋地板磚係一個米黃色嘅顏色嘅地板磚交付嘅。客廳嘅話咧，我哋嘅冷氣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同埋呢啲燈帶啦、銅燈都係做好咗去交付俾大家嘅。咁再入翻嚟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U 字型嘅廚房，入邊見到嘅所有嘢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啦。油煙機、煮食爐都係老闆一個品牌嘅交付嘅，同埋我哋發展商做得比較細緻嘅咧，就係呢啲抽屜啊都做好到俾大家後期可以擺一啲生活日常嘅嘢喺入邊嘅，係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餐台嘅位置啦，可以擺到4人位同埋6人位嘅餐台嘅。咁再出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同埋電視背景牆嘅位置啦。咁我哋都可以擺到一張好大2米幾嘅梳化，都係可以擺到嘅。咁再出翻嚟就係我哋嘅陽台啦。我哋93方嘅陽台都係做得好闊落同埋好長嘅，連通咗我哋另外一間房。咁我哋睇咧。咁我哋睇出去嘅景觀咧，係睇咗成個園林嘅景觀嘅，左右兩邊可以全部睇晒。咁早期咧，我哋呢個戶型咧係賣緊7棟嘅，咁7棟嘅話咧95平方係睇出去我哋外街嘅一個景觀嘅，相對嚟講咧有啲客戶會介意，會覺得嘈。咁而家咧就可以睇翻我哋6棟呢邊嘅單位嘅，可以睇晒我哋成個小區嘅景觀同埋視野，以及咧唔靠馬路都會安靜少少嘅，係啦。我哋再睇翻房間部分，嗱我哋3間房都係分佈喺呢度嘅。咁我哋呢間客房咧就連通咗我哋陽台嗰邊嘅地板咧，都係以呢個顏色嘅木地板去交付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浴霸啦、鏡櫃啦、馬桶啦，以及我哋嘅玻璃趟門都係做好咗嘅。咁呢度仲有一間客房，咁呢間客房咧都係可以擺到5尺床喺呢度嘅，係啦。呢邊有個窗睇出去嘅景觀咧，嗱都係睇晒我哋成個園林嘅景觀，冇任何遮擋嘅。再入嚟就係我哋主人房嘅套間啦，呢邊就係我哋嘅套廁，交付標準都係做得非常之高嘅。咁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就會大啲，都係可以擺到6尺床，同埋做一個大衣櫃嘅。咁睇出去景觀咧，亦都係睇翻我哋成個園林嘅景觀嘅。咁呢個咧就會係我哋93平方做咗3房靚廳靚廁嘅一個單位啦。咁接落嚟我帶大家參觀我哋84方嘅戶型。咁接落嚟咧，我帶大家參觀我身後呢個142方做咗4房2廳2廁南北對流雙陽台嘅一個戶型。咁我哋呢兩個戶型咧係單邊位嚟嘅，呢個門口嘅公共位置啦，睇出去嘅景觀咧，亦都係睇翻我哋成個小區園林嘅景觀嘅。咁我哋呢邊嘅話，兩戶門口呢個位置咧，全部都係可以俾到我哋業主自己去用翻嘅。我哋一齊入嚟參觀一下我哋發展商嘅一個示範單位啦。咁首先入戶呢度咧係有一間房喺呢度嘅。咁呢間房咧可以擺到5尺床，3邊落床啦，仲可以做一個衣櫃嘅。
友湖門呢度咧，發展商就做咗一個好大嘅蟹櫃同埋儲物櫃喺呢度。呢啲後期收咗樓之後咧，自己可以改翻嘅。咁如果鏡頭前嘅觀眾朋友對我哋呢一個發展商嘅示範單位有興趣嘅話咧，後期收咗樓咧都可以叫我哋公司嘅師傅去幫大家1比1咁樣去做出嚟，家私家電加落嚟大概係30萬左右嘅，係啦。咁我哋係南北對流雙陽台嘅一個戶型啦。咁我呢邊咧就係我哋客廳係做咗一個橫廳嘅設計嘅。咁正常嘅話咧，呢度係仲有一間房嘅，但係發展商為咗客廳嘅空間更加大嘅話咧，係將呢一間房剝咗做一個書房啊或者茶室嘅位置嘅，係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啦，咁我哋飯廳都可以同時容納8個人喺呢度用餐嘅。我哋呢個廚房仲更加大，我哋廚房做咗一個 L 字形嘅廚房喺呢度嘅，廚房入邊所有見到嘅嘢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噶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呢啲洗衣機櫃啦，同埋儲物架後期咧都係要自己去揾師傅去做翻嘅。後邊嘅話咧，亦都係睇晒我哋成個園林嘅一個景觀嘅。我哋再睇翻主陽台，我哋嘅主陽台咧有7.7米嘅一個長度，係非常之闊落嘅。你可以參考翻我哋發展商咁樣擺一張吧台喺露台呢邊都得嘅。我哋嘅長度係去到咗7.7米嘅，咁睇出去嘅景觀咧會比啱先嗰個戶型咧會更加闊落，睇晒我哋成個小區入戶大門啦，以及我哋小區園林嘅，係啦。我哋再睇翻房間，呢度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呢個洗手間咧都會大好多。我哋嘅淋浴房區域都好闊落，窗台位咧亦都係一個全贈送嘅面積嚟嘅。我哋再睇翻另外一間客房，咁呢間客房咧就做咗一個榻米嘅設計嘅，加埋5尺床嘅 size， 我哋都仲係好闊落嘅。我哋主人房咧仲更加靚一啲，係啦。咁入翻嚟嘅話咧，主人房嘅空間啦，呢邊咧就係兩邊係做咗一個衣帽間嘅，可以跟住鏡頭入睇下，兩邊都可以擺到衣服啦，以及一啲被啦，或者好似我哋發展商咁樣去做一個化妝台喺呢邊都得嘅。我哋入翻嚟咧，呢個142方嘅戶型係可以放一個浴缸喺呢度嘅，好少有140幾方可以擺到浴缸，幾乎如果可以擺到浴缸嘅單位咧，都要去到180方左右嘅。咁呢個咧就係非常之正噶啦，好多香港嘅街坊翻到嚟呢邊都想揾一啲大浴缸嘅單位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淋浴房區域啦，係啦，係做咗一個分體嘅設計嘅。咁出翻嚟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啦，擺咗一張6尺床喺呢度，仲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咁我哋飄窗位睇出去嘅景觀咧，都係睇翻我哋成個園林嘅景觀嘅。咁呢個咧就會係我哋142平方嘅戶型啦，目前在售嘅價格咧都係14,000到15,000蚊嘅一個價格區間嘅。咁亦都係我哋發展商年後全新加推嘅一個戶型啦，同埋我哋6棟而家咧都仲有好多樓層去揀嘅。咁早期冇買到95平方想揀翻園林景觀嘅咧，就可以揀翻我哋6棟呢邊嘅單位啦。咁今日我就拍咗2個視頻俾大家睇嘅。我哋發展商主要而家都係賣緊我哋6棟。咁華人公園4季呢個項目，相信唔使我更多咁樣去介紹，鏡頭前好多朋友都已經睇得非常之熟悉㗎啦。我哋周邊有醫院啦、濕地公園啦，同埋直通巴士返香港啦。步行出去亦都有幾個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啦。我哋所有嘅衣食住行都係現成，唔需要再等㗎啦。同埋住喺呢一個區域嘅話咧，有大部分會係我哋本地一個街坊啦。同埋亦都有一部分係我哋香港
港街坊，因為西區呢邊咧係一個居住片區嚟嘅，你住到呢邊嘅話咧，無論係環境同埋周邊一啲生活配套係已經齊晒嘅，係非常之方便嘅，係啦。今日嘅視頻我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